自從上次機場貴賓室眾爭上出街之後呢，咁我就見到原來希師傅佢哋嘅僧團呢，又去檳城度弘法啦。咁你睇呢位就係龍達長者啦，今年啱啱80歲。咁佢哋呢，今次去弘法，你都會見到全部都係坐喺個候機室嘅大廳度等上飛機啦，冇人坐呢個商務客位，亦都冇人去商務客位嘅貴賓室。咁龍達師列長老大家都好熟悉啦，佢全世界咁去弘法，咁亦都嚟過香港好多次。咁你見到一位咁德高望重嘅長者啦，佢其實係嚴守戒律嘅，過午不食咧就不在話下，而且咧每一日都係托缽嘅。佢係行呢個叫頭陀行，即係話唔托缽咧，佢嗰日就唔會去食飯噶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都好攰嘅，咁但係都係端正咁坐喺個凳嗰度咧，就等緊上機。咁呢啲就係我哋見到嘅戒律森嚴啦。